自然啲咧隻眼，大可足教你點嘅嗰隻眼。幫你4個靚女認真。唔係，佢先練習下隻眼先。佢投訴咗幾次㗎啦。佢話嗰隻眼咧唔夠咩？呢個啊嘛，瘦啊嘛，就用膠板。呢度係。係啊，嗰隻眼都唔知。我同你講，我要批評我隻大可。係啦，大可叔咧就點講咧？就話我隻眼咩啊？打晒手起身，要點樣撐起身？要撐住隻眼先得。使唔使借支牙籤？係啦，我就話不如你借支牙籤俾我。唔係啊，我記得你唔係啊，你對眼真係最大㗎啦。唔係。最大啊！本身就大咁。佢又衰，佢唔講啊冇事，一講咧搞到咧而家咧佢影相啊咁啊，哇嗰隻眼都唔知點算。唔知蛇呢好咧。瞪大啲。咁樣影相啊咪要啊！好大咯喎！笑死我真係。講，從來都唔講大話。從來都唔講大話講。我哋兩個坐住喺沙發上。椰子佢話真心我哋喺梳化度坐住，即係我喺個屋位度嘅。我好真心咁同你講，你咧就咁樣落去唔得嘅。唔係你唔好笑嗰時咧隻眼唔好蒙埋，一蒙埋咧就啲皺紋就多啦。咁樣講，咁跟住我仲講句我仲即係我俾阿椰子好落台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今日飲多咗啲紅酒講，我仲話唔係啊椰子，我話其實咧我話係即係你隻眼，我仲講話眼睛大嘅人咧就嗱，嗰日瞓喺張床嗰個形態。唔係啊！喂！哇！張床度。幾好正規嘅。沙發。喂！你真係。陣間發上台俾你睇下。話喺我屋企好亂啊！你喺鋪床嗰度俾你哋嚇死我！我係嗰種咩隨自己講過咩？記唔記得啊？真係咁樣講㗎，佢關係啊！好多你哋睇到嘅，好似我哋講真，如果10年後我鹹魚又得10年後我就記得啊嘛！哇，新鮮滾熱流，唔係啊！或者我需要提供咗個床嚟喎，天意正嘅真係。或者係新鮮滾熱啦，跟住後尾之後，椰子就係每次影相就，我就收影啊！跟住我就話影啊！我就知我話椰子你每次都得瞪大隻眼。搞到而家呢一講咧，佢對眼就嚟㗎，佢隻眼就嚟㗎。個陰影喺度，個陰影喺度。張床。張隻腳擺喺地下嗰種啊！我有冇講大話？冇講大話，佢而家講大話，冇作大，我有冇？唔係，完全冇作大。係講錯咗個梳化嗰個床。唔係呢回事。